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tin。好啦，咁今日呢，終於都出到片啦。咁琴日呢，就係呢個神魔之塔嘅3.2版本更新啦。咁我就同大家一樣啦，都係入唔到 game 啊，即係死 server 啦。咁我就拍唔到呢個風頭嘅關卡。咁今日終於都可以入返啦。咁呢，其實未打嘅朋友都唔使話太緊張啦，因為官方已經將我即係呢一個風頭嘅關卡啦，延遲到去聽日都有得打啦，係啦，咁真係好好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係用呢一隊可愛嘅史萊姆隊嚟挑戰呢個風頭啊，因為我真係練佢哋嚟呢，真係未用過，我特登練佢哋，因為好得意我覺得。好啦，咁呢一關呢，你話有冇難度呢？其實我可以答你係一啲難度都冇。咁就係呢個叫咩呢？全部都係靈魂石啦，係有機會遇到啲千年嘅。不過我就應該遇唔到，我啲人品唔係好好。哇！仲要跌最細嘅添，真係。好啦，咁琴日3.2更新呢，就更新咗啲乜嘢呢？就係多咗隻鴨仔啦。咁隻鴨仔，但係而家係冇關卡俾你打嘅，即係你入到去只係會見到一堆小魔女同埋暗奶同你喺度講嘢，係冇嘢打。等我仲以為可以即刻拍返條片，咁就俾大家睇下點打添。點知原來冇嘢打嘅。好啦，咁你哋見到咧，呢個完全冇難度啦，就同平時我哋嘅靈魂石咁一樣嘅打法啦。咁呢一隊其實就咁，譬如燒一 set 心珠啦，已經係全體有攻擊㗎啦。因為呢一個係史萊姆嘅，即係史萊姆王嘅隊長技嚟嘅。咁就係當你用呢啲雜色隊咧，雖然係冇倍攻啦，但係我覺得都非常好用。即係其實我覺得神魔啲 server 點解可以咁渣？點解次次一更新完都係死？佢係咪特登搞啲問題出嚟，搞到可以有補償，留住啲客？好啦，咁只要燒一些咁嘅心珠嘅5粒啦，咁就可以全體有攻擊啦，非常好。好啦，咁其實風頭係乜嘢呢？咁我諗大家都應該知啦，唔知嘅話我就喺度講一講啦。咁風頭呢，就係一隻攞嚟食，即係嗰啲叫強化素材啦。咁佢就唔同嗰啲人面鳥嗰啲嘅，人面鳥就係必升一個技能等級啦。咁風頭就係你食佢嘅時候，即係譬如你用4隻小魔女加1隻風頭呢，咁就總之有佢份呢，就一定係完美強化嘅，係啦。咁當然最有效益咁就梗係4隻萬年加1隻風頭啦，咁啊最多經驗值㗎啦。同埋呢個史萊姆王加埋其他呢啲咁嘅4階史萊姆啦，咁就有呢個隱藏技能啊，就係所有史萊姆隊員嘅 CD 減1㗎。咁即係如果你練滿技史萊姆就係 CD 5啦，咁如果用史萊姆王做隊長呢，就係 CD 4嘅。咁即係話係可以每 round 出一次啦，同埋呢一堆咁嘅史萊姆係可以同屬性嘅，不過就一定要係最後即係最終進化。好啦，咁冇多講，殺咗佢先。轉得好衰啊！呢下唔好意思。
咁佢多唔多血呢？咁就唔係好多血嘅啫。不過佢防禦力就應該係高㗎，即係唔係咁易破到防啦。我唔知用落坦隊破唔破到佢防，咁我就唔會特登為咗個少少時間帶落坦隊入嚟破防啦。咁有技啊用下啦。呢個仲有咩啊？哦，攻擊力2倍，乜都用下啦，既然有技就係咪？好，差唔多啦。轉錯豬添。好，今日跌卡啦。咁真係好易啊！好似平時，譬如你打嗰啲咩靈魂石再現啊，即係靈魂石關卡，其實已經贏到呢關㗎啦。即係佢係預你新手都打到嗰隻嚟嘅。好 ，stage clear。哇！點解變咗咁嘅？好核突啊！嗰啲字細咗咁多嘅。好，咁有風頭同埋一堆咁嘅靈魂石啦，咁我食咗先。順便示範下點樣食，即係點樣用。好啦，我呢排就練緊我隻奧丁啦，咁當然係俾佢食啦。等陣啊！好，我返嚟啦。好，咁我食咗佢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食咗啦。咁我就而家有4隻萬年啦，不過有2隻唔係暗嘅，不過我都唔緊要啦，反正都係攞嚟食嘅啫。我就覺得冇乜話嘥唔嘥嘅，咁你冇練光隊咁，梗係俾其他嘢食㗎啦，冇理由夾硬塞啲光嘅俾佢食㗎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佢而家呢就係520000，即係52萬啦。咁完美強化咗之後就應該104萬啦，係咯，104萬，咁就係非常好啊。好，咁我哋食啦。咁啊，完美強化，冇錯就係完美強化。呢個風頭真係，大家如果真係打到佢返嚟呢，就千祈唔好亂食啊嚇。好啦，咁我隻奧丁呢就去到88呢啦，但係佢88呢仍然係500幾萬經啦，咁佢滿等係要700萬嘅，咁大家都知之後會有幾辛苦啦。我都差唔多去到呢個180呢，唔係140呢，140呢我就可以擺佢入去啦。好啦，咁遲啲呢隻鴨仔就應該會開放啦，咁而家就有好多小魔女講嘢啦。咁遲啲開放咗之後呢，我就會打俾大家睇㗎啦。咁12宮上次就拍咗呢個天平宮啦。咁係啦，咁我第日儲完碎片呢，就都會挑戰新嘅12宮下篇，上篇都會啦。係啦，咁係咁多先啦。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大家記住 subscribe 我 YouTube 啦，拜拜。